各位東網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周靈珊。夏天就好肯定到咗啦，所以我今集咧就會同大家整一款朱古力味嘅雪條，唔需要用忌廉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連糖都唔使落，而且咧冇模具都可以整得到嘅喎。我哋一陣間睇下係點整啦。好，喺開始之前俾個減肥小貼士大家。我減呢60磅嘅時候咧，真係冇捱餓，亦都冇特別戒口嘅方法，就係盡量食一啲減咗卡路里嘅嘢，令到你自己可以繼續食一啲令你開心嘅食物，冇壓力地減肥。咁點樣減卡路里呢？通常可以喺食材嗰方面着手，就好似我哋今次整呢一個朱古力雪條咁樣呢。唔用忌廉咁可以用咩呢？答案就係椰漿啦。椰漿嘅脂肪含量咧係比忌廉少15至18%，淨係呢度你已經慳咗好多卡路里噶啦。第二個減肥 tips 就係點樣可以食到朱古力，但係又減到卡路里呢？首先你要買一啲品質好嘅朱古力磚，而唔係朱古力粒或者朱古力豆。咁我屋企會常備呢3款朱古力嘅。第一就係100%可可嘅朱古力磚，佢係無糖嘅朱古力嚟嘅。第二就係90% 超低糖，第三就係70%。如果你減緊肥，又好重視自己嘅卡路里吸收量，運動比較少，而且食嘢冇乜節制，容易情緒唔好嘅話呢，我就建議大家用90至到100%，然後先至喺食譜入邊加翻你中意嘅糖分，譬如最經濟嘅有黃糖啦，貴啲嘅有代糖，甚至乎係一啲升糖指數比較低嘅糖漿或者係糖粉。減肥就係可以咁樣慳卡路里啦。咁我已經將啲搣碎咗嘅朱古力放咗落去個不鏽鋼碗度，連同埋我今日揀嚟用嘅椰子糖漿都倒埋落去啦。下一步喺個細煲仔度裝少少水，少少嘅意思即係大概你1節手指咁多啦。然後放翻個不鏽鋼碗落去，開細火，我哋用水入邊嘅熱力隔水整溶啲朱古力。好，溶晒咗之後拎佢出嚟，見唔見到我用嗰啲水唔係好熱嘅咋，佢只不過有少少氣泡喺個底嗰度，千祈唔好開大火就以為可以快啲，你咁樣會整死個朱古力咧，就唔用得噶啦。下一步就用電動打蛋器，將啲已經雪凍咗最少2個鐘嘅椰漿咧，就打到佢起身，打到咁嘅樣咧，咁就得噶啦。然後就將啲椰漿倒翻落去啲朱古力度。再放雲呢拿，咁就可以將佢打勻啦。我用翻頭先個打蛋器算數啦，因為我唔想洗多樣嘢啊。而家就可以倒落啲模度，然後攞去雪啦。你可以用雪條模，譬如好似我呢啲咁樣啦。如果你唔想買嘅話，你其實可以用呢啲細杯仔，甚至乎攞嚟做鬆餅嘅時候嘅矽膠模啦，又或者普通一個細杯仔都冇問題嘅。但係你就要預備啲雪條棍啦。嗱，如果你唔想用雪條棍嘅話，你可以用筷子或者叉刀冇問題。不過你就要確保你個冰格嘅高度係能夠容納到你嗰對咁長嘅筷子，因為你冇理由搣斷佢噶嘛。咁我今日就倒齊晒咁多款啦。搞掂之後，如果你用雪條模嘅話，就放翻嗰支雪條棍仔落去啦，咁就可以放入去冰格，即係雪冰粒或者雪糕嗰一格，雪到佢硬咗咧就可以食噶啦。咁至於呢啲咧，我就咁放條雪條棍落去算啦。而用呢啲杯仔有一個好處就係咧，佢有空位可以俾你放啲 nuts 落去。我就中意放啲榛子嘅，因為榛子配朱古力就最好味噶啦。嗱，審好晒之後，當然你唔好好似我審得咁污糟啦，我個人論盡啫。咁我就中意用隻手咧，輕輕撳一撳啲榛子落去，等佢黏到啲雪條漿。咁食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跌翻啲榛子出嚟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攞去冰格，即係雪糕或者雪冰粒嗰一格咧，雪硬佢。啲雪條就雪咗大概個半鐘啦。咁要起模嘅話咧，我哋將佢浸落去啲暖水度，然後拎出嚟，再輕輕褪下佢，咁就搞掂啦。我頭先個支俾人搶咗嚟晒譜嘅，人哋想食噶嘛。嗰啲朱古力味喺我口度爆開，你知唔知用高濃度可可嘅朱古力咧，佢個朱古力香味係會更加香嘅。我減肥嗰陣時咧，就係忌廉嗰度慳啲，糖又慳啲，跟住朱古力又慳啲，咁我咪可以食條雪條咯。有時放工翻嚟咧，攞條雪條慰勞下自己，喘下氣都要啦，係咪？減肥就係可以咁開心噶啦！我希望大家試下做啦，材料咁簡單，做咗記得影張相俾我睇啦喎。我哋下個星期嘅靈感主義再見啦，拜拜。